呢啲聲都要聽㗎啦，我哋而家唔係聽 V8，唔係聽 V12嘅。你就見到咧呢一邊嘅 rocking 同呢一邊嘅 rocking 咧，佢個上位就啱啱爭咗60度。你轉波嘅感覺同你摸住佢嘅感覺係真係，你好似同架車溝通緊咁。我哋一開始不如俾少聲嚟聽下先，真係少少啊，好多彎喎呢度。我喺度有聲。你覺唔覺咧？嚟到而家呢個年代咧 ，even 係 V6嘅聲都好似好少再聽到。都係嘅，因為歐洲廠都好似有少少放棄 V6 㗎。係啊，嗱 C63都卸缸啦。係。咁而家大 CC 嘅車就真係講真，越嚟越少，有少少式微嘅。我哋今時今日仲可以喺一架 V6嘅車入邊，仲要一架跑車。相信短期內都唔會再有第二個機會住。死啦！今時今日3000已經係大 CC 嘅。係啊，呢啲聲都要聽㗎啦，我哋而家唔係聽 V8，唔係聽 V12嘅。喂，但係呢架你一路都講話你好想試。係冇錯，呢架係最新款嘅 Fair Lady。Officially 佢算唔算新一代咧？應該係啦，係嘛？Code name 都唔同咗。Code name 唔同咗，但係個數字冇增加到啊嘛。即係 Z33，係 Z34。呢度都係34，但係多咗個 R 喺中間。如果你話好嚴格咁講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巨大 facelift，因為底盤係冇喐過嘅。即係同 Z33係一樣嘅。34。Z34。係啦，冇錯。其實33同34都係一樣。啱啊，所以你冇錯。係啊，雖然佢餡唔算大變動，係個樣真係好靚。係喎，真係睇到個真車嘅時候，你真係睇到好多個細節係同240、2Z 啊諸如此類係致敬嘅喎。係啊，啲線條啊、啲章啊、鬼面罩啊、個尾燈啊，好似將好多代嘅 Fair Lady 組合埋一齊，但係佢又靚嘅喎，又自然嘅喎。你純粹因為靚就想試啊？係咯，唔好咁啦，都係嗰句啦。呢啲車買少見少噶啦。咁啊係，頭先阿龍 Sir 都有揸過下啊嘛。咁佢都話哇，好 retro 啊成個感覺。retro 嘅意思唔係代表佢哇好殘舊啊，唔係呢種意思，而係佢嗰種味道仲係10幾年前啊，我啲咁嘅駕駛味道。即係我哋近年試得好多新車，喺電動車未興盛嘅時候，好多電子嘢嘅啲汽油車，係好多嘢幫你手嘅。4驅啦，好多電子嘅安全系統啦，轉波啦，天才到不得了嘅波箱啦，轉向啦，所有嘢都好似變成越嚟越疏離。反而呢一架係你 keep 翻原本嘅造車嘅哲學，佢用翻舊嘅一套，唔代表件嘢係唔好玩嘅。龍 Sir 就好中意啦，即係唐太佢，你知道最憎嗰啲 variable ratio 嘅 steering 噶嘛，佢最憎嘅，即係佢最唔中意嗰啲好難捉摸嗰啲。係啊，即係最好你好 stable 嘅。係啊，簡單啊。另外佢又好中意呢啲直插波棍啊，即係成支棍懟入個波箱度轉波嗰啲咧。仲要手震噶嘛？係啦，高轉速佢就會震嘅，咁佢就好中意。事實上呢一種直插波棍咧，你轉波嘅感覺同你摸住佢嘅感覺係真係。你好似同架車溝通緊咁，即係佢個脈搏好似同你通咗咁嘅，係得意嘅。但係你話佢係咪淨係改咗個樣咧？都唔係嘅，車廂都有啲 upgrade 嘅。雖然我哋都見到一啲上代嘅嘢，但係例如你面前呢個標板啦，中間呢度有個 mon 啦，咁呢啲新嘅大 digital mon 都係新嘢啦。尤其是你嗰個標板咧，近年好似冇見過咁靚嘅日產標板。講翻呢副引擎咧。我哋好似唔陌生嘅喎，你好似同我講，我哋之前係掂過呢副引擎。冇錯，呢副 VR30 DDTT， 哇！咩曲嚟㗎？我都唔知背咗好耐。今次啲迷魂藥名。其實我哋揸過㗎，佢喺 Infinity 已經係用過嘅，3000 Twin Turbo V6。啊！咁我哋嗰陣時試嗰部 Q50嘅 S 版，即係 Sport 版咁樣嘅。係。咁係用 V6嘅。我有印象，我試過一部叫高性能版本嘅，高性能版本，但係當其時就感覺唔係太高性能嘅。如果你將同期嘅3000 V6 Turbo 啦，唔使一定 Twin Turbo，佢同啲歐洲車比咧，佢係真係爭少少嘅。係，其實呢副偈嘅表現咧，都勾翻起我少少我個 Infinity 嘅感覺。即係佢唔係嗰種咬牙切齒、飆晒血嗰種咁嘅
逼啲馬力出嚟嗰種嘅，佢好鬆容嘅成件事。同埋佢冇好刻意去 boost 大低轉嗰個扭力，呢樣嘢係歐洲啲德國廠好中意㗎嘛。一嚟好快就已經有力，但係呢副就唔係嗰種取向咯。其實佢低轉本身雖然係 Twin Turbo， 但係都已經係有扭力嘅，即係扭力係唔錯嘅。頭先我試過，我同龍 Sir 一齊試過啦，1500轉2波上斜，大帽山上斜，單純比油啫。其實佢已經飆上去嘅啦個速度。當然唔會好快啦，但係你會unexpected Twin Turbo 3000cc 喺咁嘅 loading 上面都有唔錯扭力喎。咁再試真啲嘅時候，發覺佢低至中轉咧，即係 within 5000轉之內咧，其實佢個扭力已經差唔多出晒㗎啦，我覺得。但係佢拉到好平均。係啊，好平均啊！即係你再上，佢感覺好似再有少少湧嘅，但係已經好平好平。咁當然你跑車可以 tune 得再激進啲嘅，再狼啲都得，再狼死啲都得嘅，因為呢副計應該可以嘅。佢成架車俾嗰個感覺，我呢一刻啦，我感覺似 GT。係多過似一架跑車，雖然呢個樣咧，其實我好中意嘅，好討好。係啊，比33係我更加中意嘅。33有啲肥肥地嘅，似阿 Rock 啊，我覺得牙渣渣咁。係啦，牙渣渣咁嘅。但係呢架咧好 slim 啊，但係又有肌肉㗎。呢架係有 taste， 有啲 grand， 有啲 elegant。怪得你話想試啦。但係咁喎 ，V6。其實日本車我哋都好似好耐冇接觸㗎啦 V6。唉，係啊，係好耐㗎啦。咁究竟 V6 仲有冇生存嘅空間咧？係咪真係好似 V8、V12嗰啲會死咧？慢慢。Alfa都唔係 V6 啦。係啦，Alfa都唔係 V6啊！你日本車真係冇 V6㗎啦。我哋交俾龍 Sir 同大家解釋一下。大家留堂啦！好耐冇罰大家留堂啦喎，今次係趁暑假之前咧。補翻堂課先啦！我哋今次嘅題目咧係 V6 機器，佢打橫擺又得，打直擺又得。於是乎咧，無論係前驅啊、後驅啊，或者將佢放喺中置咧 ，V6 都係 OK 嘅。不過大家可能冇諗到咧，原來論資排輩咧，呢一個咁嘅百搭嘅機器咧，其實喺內燃機嘅大家庭裏邊咧，其實係個小弟弟嚟嘅。V6 機器真正開始量產放喺架車度用咧，係1950幾年之後嘅事啊！第一架用 V6 咧就係 Lancia。點解會咁遲先用咧？我諗個原因就好簡單嘅啫，因為喺戰前啊，尤其是嗰啲車仲係 body on frame 嘅時候咧，4氣缸以上咧有好多選擇嘅，你可以有直六啦，你又可以有 V8 啦。因為嗰陣時啲車咧，嗰個 wheelbase 好長啦，車架夠晒硬啦，咁你嗰部 engine 係放喺個 wheelbase 嘅中間嗰度嘅，咁咧所以咧就大啲都冇所謂啊。同埋嗰陣時亦都唔會考慮咩油耗啊啲咁樣嘅嘢。但係去到戰後咧 ，unibody 開始流行咧，個情況就唔一樣喎，因為咧個 wheelbase 縮短咗啊，咁嗰部 engine 咧就會放咗喺個 front overhang 嗰度。咁如果部 engine 一大咧，咁就唔係咁好啦啊！無論係個震動啊，或者係個操控性咧，都冇咁好。咁於是乎咧，啲人咧先至開始諗一諗，係咪將一部機器咧做翻短啲會好啲咧？咁直四之上咧，以前咧就唔係直六咧，就 V8啊。咁於是乎咧，先至開始去用 V6啊。講起 V6咧，大家咧就好有興趣講個夾角啦。咁而家最流行嘅咧都係60度夾角嘅，但係以往咧，因為 V6咧往往都係由 V8變出嚟嘅，咁所以咧就將台90度 V8 鋸咗兩個氣缸之後咧，就變做 V6啦。咁所以早期嘅 V6咧都係用90度嘅。咁但係咧，北京嚟講咧，60度嘅 V6咧先至真正係可以做到所謂均勻點火嘅效果嘅。其實 V6係咪一個好好嘅結構咧？嗱，坦白講啊，其實如果講到平衡咧，老實講啊 ，V6咧就唔係 perfect 嘅，因為大家都學過啦 ，V6 咧其實就係等於兩排直三啫嘛。咁我知道直三咧，每一個氣缸相隔120度咧，其實佢個 primary 同埋 secondary 咧都係平衡嘅，但係會有 rocking。咁啊，左邊有一個有 rocking 嘅 bank， 右邊咧又有一個有 rocking 嘅 bank。咁有咩辦法可以徹底抵消咧？最好就 flex 6啦嚇，即係保時捷嗰種啦。但係 flex 6咧就唔係咁好擺啊！咁如果你將佢變咗做 V6咧，你就見到咧呢一邊嘅 rocking 同呢一邊嘅 rocking咧，佢個上位就啱啱爭咗60度，冇辦法完全抵消嘅。喺以前係唔係咁容易解決嘅？但係近呢20-30年咧就好簡單啦，因為電腦輔助設計咧係可以將呢一個咁微細嘅
震動數字咧可以計到出嚟，然之後咧就將佢放咗喺個曲軸嗰度，我哋做翻個平衡碼咧，基本上就可以解決晒呢個問題噶啦。再加上咧，佢剩餘嘅啲咁多嘅震動咧，就可以透過 engine mount 咧就完全吸收晒。所以你見到而家嘅 V6咧喺車迷嘅心目中咧，佢基本上係代表一個好寧靜、好平衡嘅代名詞，就因為而家嘅技術咧已經將啲少少嘅 rocking 嘅震動咧，基本上係解決晒。你有冇留意？近呢10幾年咧，汽車由於受到環保啊、油耗嘅壓力咧，咁啊車廠迫不得已咧都要將個 size 咧係不斷減細。咁啊其中嗰啲 V12啊，甚至乎 V8咧，往往咧都一路咁縮咧，甚至乎好多咧追求輕量化咧，會用直4大 turbo 去得出一個高馬力輕量化嘅結果。咁大家車迷咧就會不禁疑問啊，就係話 V6 會唔會計佢以前嗰啲大師兄嗰啲後塵啊？V12啊、V8啊，咁慢慢咧淘汰晒呢個世界，得翻直4再加 turbo 咧。咁嗱，老實講，如果講到個運轉暢順嘅質感咧，直4咧係有極限嘅，始終咧但係有 power stroke overlap 咧，先至可以得到啲綿密嘅感覺。咁究竟呢個世界 V6 會唔會完全係被淘汰咧？嗱，個答案咧，其實咧就應該係問翻你自己啊！車迷，如果你堅持你中意，你俾到壓力車廠，車廠又點會放棄呢個咁正嘅嘢啊？好啦，我終於一圓我嘅夢想啦，都唔係夢想嘅，一圓我呢年紀同你揞咗好耐，我好想試，好想試，馬話想試。冇錯，我今日其實終於試到啦，但係眼嚟觀眾應該見到，仲有個膠袋喺度。其實呢部車係極新嘅，行咗百幾公里。百幾公里咯，真係要多謝佢。我哋呢架車嘅車主叫阿 Mark 啦，咁佢就其實透過去買車嗰間車行，咁就聯絡我哋話：喂，我買咗呢架車喎，可以借俾我哋試喎。咁我即刻同你講，喂，有架棍波喎，係棍波係重點啊，係棍波係重點嚟嘅。冇錯，因為佢仲有個9速自動波板。你估下而家呢架車買翻嚟出埋牌要幾多錢啊？之前我哋試嘅 FL5，係講緊70萬到啊，60零70萬。我諗差唔多啩。其實係唔得㗎，因為佢已經咧淨係打稅啦。呢一架 exactly 一架咧，佢係 ST 版。咁就35萬左右，淨係稅係。哦 ，OK。咁你諗下，日本車價標價就標600幾萬yen啦。咁但係其實買唔到噶嘛。係封咗盤啊嘛，好似話。係啊，你係要食少少日本炒價噶嘛。哦。咁你再上到700幾萬yen，翻到嚟打埋稅，其實出埋牌搞 credit card 咧80萬㗎啦。有意思嘅汽油引擎，特別係跑車。似乎都唔會平嘅將來，不過咁啦，都係買心頭好，係咪先？係啱嘅，尤其是呢部咧，我都覺得真係心頭好咯。你如果好理性咁去睇，其實佢新嘅嘢唔係好多。咁但係你可能一開始就係 Fair Lady 嘅 fans，甚或至你真係好似我咁，俾佢金袋嘅嘢吸引咗。反而我覺得我呢個 case 係 make sense 啲喎。即係如果你係揸開舊款，然後去轉呢個新款咧，你嗰個新鮮感啊、驚喜程度係低啲噶嘛？係。喂，揸咗成日，你覺得架車點咧 ？handling， 我覺得好舒服，好舒服，係，我覺得好舒服。你覺唔覺比上代舒服咗？最明顯，我覺得同上代比較就係個車頭冇咁重，好明顯嘅。指入去個感覺好似鬆動啲啊！覺得太轉得快啲同輕盈啲，係啦，輕盈啲。我都係要就住個引擎嚟揸嘅，因為佢某啲轉速其實開始平嘅。所以雖然佢話佢係7000轉紅區啦，咁但係你都唔使下下踩到咁高嘅，亦都唔好啦，即係100零公里。係啊，今日因為架車實在太新，又未 run in 嘅，係啊，我哋都唔係好敢踩得太高轉，所以一路都係少少油刀，少少油刀踩住先。喺彎嘅動作係真係輕盈咗 ，traction 冇之前嗰架咁強嘅，我自己覺得，因為之前嗰架咧係好多靠嗰種重量壓住，即係釘咗成個車身去做嘢嘅。呢架咧就輕巧啲啊，成個感覺入啲彎咧，喺啲彎嘅動作咧。不過你咁講又好似車尾冇咬得咁緊啊。係啦，咁所以
你齋上嚟會覺得有少少唔同嘅同舊款。舊款係好想用個重量去造成一個汽車 dynamic 嘅一個效果出嚟，可能同當其時嘅日產工程師嘅理念有啲關係。你知 R35都相當重嘅，我哋就係玩重嘅，係啦，冇咁嘅重量，你食咩咁嘅馬力啫？點樣壓住胎啫？係啦，咁但係而家可能因為即係已經搞咁多年，技術啊真係進步咗，再加上可能架車係要玩翻少少 sports 嘅味道嘅，要瀟灑翻，所以。呢架車真係唔單止係個樣向舊款致敬佢嘅，即係追溯翻240Z 嗰種比較輕盈嘅呢個感覺。而家我哋反而揸呢啲車好似仲開心喎，係咪反而揸新嘢就唔過癮？你覺得？因為真係太少電子嘢啊，去俾到好多干預你。好似頭先幾個急彎，你篤住有出彎，咁你唔係下下都標咗啲電子嘢出嚟先，而係你感覺到個尾喐少少，個胎喺度做緊嘢。即係呢啲 mechanical grip 其實而家好多時候係用電子系統冚過咗，就變咗同你個油門啊嗰啲嘢開始有少少甩甩地咁。係啊。嗱，不過咁講啊，呢啲聲就同以前嘅33就好明顯爭好遠。係啊，呢 Q35係好，不過我架 NA 你冇得我講。係啊。同埋呢部會有啲喇叭播出嚟嘅，即係輔助一下，係啊，輔助一下啦。呢架車400匹咧，我上次揸400匹係咩車？如果雙門跑車咧，上年我哋又再攞部 TTRS 出嚟試過。哦，係400匹，400匹，兩樣嘢真係兩樣嘢。嗰種德國式嘅爆炸力同呢一種嘅400匹係唔係嗰種感覺咯？即係正如我哋一開始所講咯，佢冇嗰種殺死你嗰種狼死嘅感覺。呢架真係似 highway 高速係舒服，但係就新一代而家呢一代又多咗一啲靈巧嘅咁感覺，就冇之前嗰代即係淨係壓實個路面就交個功課咁啊算。呢代多少靈巧嘅，咁但係整體個定位都係似係嗰啲 GT 好似你所講。但係偶爾揸下啲車又幾過癮嘅。係個軚盤感覺幾好嘅，雖然輕，但係軚盤嗰個轉向比例啊、回軚嘅力度啊，呢個波閘其實如果 run in 咗，我覺得會好靚嘅。咁希望我哋今日可以幫到阿Mark run in 少少，係嘛？唔好 overrun 就得啦。應該唔會。你知我哋不嬲都冇留意卡式卡嘅市場啊，試到先做 study 嘅啫。其實，喂，原來240Z 已經好貴㗎啦，而家。係咩？係啊。60-70萬要買翻嚟㗎咯喎。咁仲要整喎？仲要整㗎。咁點啊？之後咪成球？成球㗎，有機會真係成球㗎。哇，好離譜！但係好可惜，我哋咁耐都冇試過240Z。我都冇揸過，阿龍 Sir 都冇揸過。呢一部美國咁流行嘅日產跑車，有冇機會試到咧？我哋聽講有機會試到。唔係啩？成球喎。係啊，聽講有。可一不可再喎。佢好似買咗，係咩？係。哎呀，咁快露咗底啊！好啦，我哋會掠住佢唔放。下次有機會，如果真係翻到嚟又咁啱夾到嘅，你就有機會試下啦。又係喎。咁最後就提大家訂閱我哋 channel 啦，撳個鈴鈴啦。我相信有好多人係睇咗片未撳嗰個訂閱掣嘅，因為條數都唔啱嘅。係咯，係咯。記住啦，睇片跟住咧就撳訂閱掣，撳鈴鈴，然後咧我哋有 IG、Facebook。同我哋個人都有啲 IG 啊，全部嘢都可以 follow。哇，係咁響啊！提我哋完啦，要提我哋收工。OK， 熄咗佢。完咗咯，咁就講拜拜咯。拜拜。拜拜。